哦，我咪要同呢個邊個反面咯，反咗噶咯喎。爭產其中一個演繹嘅方式係背叛嚟㗎，啱喎其實，但係唔似係我講咯。做咗25年家事律師嘅 AI Alfred 去俾所有要爭產嘅人嘅建議，我竟然要同屋企人爭產，接受現實啦！你已經身處戰場。爭產其中一個演繹嘅方式係背叛嚟㗎，因為好 common 嘅就係究竟將遺囑係咪死者自己做嘅？點解一個遺囑會咁寫法？死者有咁樣嘅諗法？如果呢個諗法同受益人個諗法係背道而馳，譬如個仔冇諗過個老豆會一個仙都唔分俾佢，咁呢個都係背叛嚟㗎。第一步就係要接受呢一個殘酷嘅現實，你已經捲入咗爭產風暴，唔好再諗咩家醜不出外傳，一家人唔好傷和氣嗰啲嘢，呢啲喺爭產面前都係廢話。嚟得揾我嘅時候，通常家庭成員關係已經破裂咗噶咯，所以其實佢哋係唔會有咁感性嘅諗法，就係話，哦，我咪要同呢個邊個反面咯，反咗噶咯。好，即係呢個0分，零到不能啊，負添啊。係咪我太貪心？唔係貪心，係攞翻屬於你嘅嘢。呢啲係啲客自己講噶，唔使我講嘅。你有冇聽過啲客真係會好似喺你面前好似啲對白咁呢？我都係想攞翻我應得嘅嘢咁樣。咁煽情嘅對白係現實唔會發生噶，佢哋自己會講噶啦，唔喺我面前講嘅。我淨係問究竟點做嘅啫，我教佢點做。即係呢個都係0啦。零啊，呢個零啦。點解屋企人會變成咁？利益面前，親情不堪一擊。我哋俾埋個 elaboration 你啦，唔好對人性抱有幻想。利益面前，乜嘢親情、手足情都可能變得不堪一擊。爭產就係人性嘅照妖鏡，可以照出最醜陋嘅一面。其實呢啲全部都係一啲比較情緒化嘅說話。件事發生咗嘅時候，大家要攞翻自己覺得應份嘅嘢，而唔好俾對方侵佔咗自己嘅利益。咁其實都好理所當然嘅喎。咁呢句0分啦，係咪0分？好嬲，好唔甘心。憤怒係動力，但係唔好俾憤怒沖昏頭腦。啱嘅喎，其實，但係唔似係我講咯。1分0.5啦，佢話唔似係佢。係啦，唔似你講，但係啱啊呢句。啱，呢句啱啊，係啊。好攰，好想放棄，堅持落去，唔好俾人睇死。呢啲一定唔係我講噶啦，要諗清楚係咪真係打一場官司，因為打一場官司可以好攰，可以好嘥錢，而事實上好多客打到咁上下都會覺得場官司實在太燒錢、太燒精神，打唔到落去嘅時候，咁就一係就和，一係就放棄噶啦。即係你唔會叫人撐落去，我會叫人諗清楚自己有冇咁樣嘅財力同埋心力去撐落去。咁好多客其實都有嘅，嗰個不忿又或者係嗰個不甘。好，咁呢句0啦。 0，好迷茫，唔知點做。做功課，揾專家，唔好盲中中。我咪嗰個專家咯。又0，好擔心會唔會輸？冇人包贏嘅，但係要盡力爭取最好嘅結果。呢句就似我講嘅，真係呢句我成日都話，究竟係咪贏同輸係好睇你點樣佈個陣，冇話贏晒，冇話輸晒。最後呢句都應該會攞到1分嘅，未必喎，我覺得係咩？咁我哋睇下先。好想快啲結束啊！爭產急唔嚟嘅，要有長期作戰嘅心理準備。呢句真係唔係我講，我講嗰句會係，如果你而家想完咗佢嘅，咪睇下和唔和到咯，試下幫你去和咯。但係和咗嘅時候，你都要接受，可能個結果未必係你自己所想噶啦。好，即係咧呢度咧就大概8句到咧就全部係得2句攞到分啫。可能去另一個 AI model 會好。好啦喎，張拉令到我輸咗餐飯。好啦，咁就即係今次嘅實驗咧，證明咧 ChatGPT 咧係大過 Gemini 啦，你覺得？講明先 ，ChatGPT 冇俾錢我買廣告，我哋俾錢佢使添啊！就係咯，用家意見。好啦，就並不代表本人或本台立場啊，係嘛？
好明顯地唔代表我立場啦，係咪？都唔啱嘅啲嘢都。家破人亡事務所 Screw Up Gracefully。睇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 同埋撳埋 YouTube 個鐘仔啦。如果有任何問題想問 Alfred 葉律師嘅話，可以 follow 我哋嘅 IG。葉律師睇過啲問題，可能就會喺呢一度免費答你噶啦。如果需要葉律師嘅專業服務嘅話，就 send 個 message 去我哋 IG，睇下我哋幫唔幫到你。